超大啊！真係。耶！仲有25蚊有保嘅，唔係用，仲有35蚊有保嘅，入翻個荷包蛋先係嘛？原來入邊仲有錢嘅喎，本身。先試一個直上直落 ，OK。係咪啊？對埋。整嘅。抽底嗰包得唔得啊？諗緊。喂，爭啲，喂，跌。仲有15蚊保嘅喎，但係，唉，算啦。可以嘅話都盡量唔好補劇啦。兩包 ，OK。Nice。哇！要提供情緒價值㗎嘛。夾唔到啊！入包。我哋就係要挑戰呢啲啊嘛，我哋要食嘢啊嘛。係。OK。我係一個反指標。OK， 入包。哎呀，唔係你。我要嗰黑松露味。好輕喎。係啊。有。哇！哎呀，唔應該做埋呢啲咁無謂操作。哎，冇。我要黑松露味啊！夾零食都有目標魔走。喺下邊嗰包白色講點解？好，試一試埋夾埋呢包。係，好。我預判錯咗佢啊。OK。小心啊！喂 ，nice。係咪想夾？哇！佢每個區都獨立有人 stand by 喺度。我呢個係一口流蘇。正。我睇上次睇 KB 條片，佢哋好似係搣個蓋邊咯，但係好似唔係咁易。睇下先。係自殺嘅原來，夾埋個芒果酥。哇！我包得太深啊！咁而家拆後邊嗰個呢個落嚟咯。唔係榴蓮。
係咪插包芒果啊？哇！佢後邊嗰啲直情係一抽就出㗎喎，算啦，唔好夾咁多食晒。因為嘢飲咧，我成日都覺得會難度高啲咯。係好難夾啊！因為重啊。呢個大個知有機會，如果扣到個樽頭，應該就出到嚟。喂，佢酒力其實都幾強。可以擠佢出嚟咯。係啊。擠。OK， 嘢飲一支。你而家有2蟹入邊啊？嚇？夾凍口個包咯。哦，唔係吧？仲一下。係。佢反而你試下夾呢邊呢啲啊，夾多一包啊我哋，因為一包唔夠食。夾下邊凸起呢隻角呢個，睇下夾係唔係係第2包喎？應該一夾起就有機會補位出嚟，對準得㗎啦應該。係諗多咗。佢補咗人哋個位。咁係咪正槍好啲啊？其實喺呢邊。正槍嗰度好大個窿啊，因為。我試下正槍。好啊，你試下。包晒落去應該都。啊！而家夾。好貴嘅呢間牛仔片。冇事啊。嗰包就係啲啦，你試下夾入，啱啱夾。掉上個包，係啦。睇下擠個包出嚟。喂，2包都走出咯喎。試下先。直接係啦，夾後邊個包，再後啲。咁點算啊？夾唔夾埋呢包好啊？夾埋咯，你就咁直上直落夾隻角啊。試下咯。係啊。收。唔得喎。好，我哋放棄啊。好，我俾我試下。下邊。見唔見到我嗰啲懶係？讚我啦，讚我嘅目光啊！我係唔會嘅。耶！一人2包打和。打咩和？冇人同你比賽啊！呢個好似好好食咁喎。試下呢個啊！呢包45度。哇！佢有少少吸。爭啲。哎呀，包心咗。哦，佢反而係爪力弱啲喎，咁樣可以一打出嚟。哇，好重呢包嘢。係咪玩嘢啊？耶！呢個咧，我覺得唔使甩咧，你就咁夾到打直出嚟嗰啲，一夾起佢就會出㗎啦。試下。係啊。佢應該1粒星半，好簡單。哎呀，你完美避開咗，入右少少個包咯，入係啦，唔得，抽唔起。但係好似好好食喎。係咯，你試下打側槍嗰啲咯，左右甩咯，向左甩一下，跟住收起佢。哇！爭咁啲暈。你成個人喺度做乜嘢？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我做到啊！佢成個人搖咗個，係。你夾咗個咩味啊？花生。花生。去咗咩味啊？佢最後其實抹茶啊，抹茶士多啤梨。佢士多啤梨好入喎。應該椰子問下咯，佢可唔可以執啲士多啤梨味出嚟？我問下佢。啱啱揾咗職員幫手執翻啲士多啤梨味出嚟。咁你而家夾正槍個。我俾錢啊！係。用念力咯。爭啲，再用翻你成個人，你再表演多次人即係點樣？又有花生味。係啊。我再試下。你正槍個包你試下。
爭啲我。有冇機會出埋包綠茶咧？應該有嘅，只要你夾得12包。使唔使幫手？使唔使請槍幫手？唔使啊，佢自己試。唔得，哇！佢要3隻爪夾得晒，因為你有一隻爪入唔到去。我冇信心即刻，自信心翻晒嚟，開心翻埋嚟啊！而家呢個有啲黑喎你真係。夾零食嘅目標魔就我想夾翻呢邊呢個好試下咯。你睇下幾時補夾喎，但係哇你60蚊補夾咯。突然間咁樣，仲有幾多？我睇唔到喎。哇！點算啊？等我試下。好。會有啲唔怕。佢 lock 咗機。職員幫手執到咁，嗱交翻俾你自己啦，盡量夾少啲咯。係啊。哦耶！耶！士多啤梨味加1。你試下夾埋包綠茶。喺邊㗎？綠茶咯，士多啤梨味隔離啊，正槍嗰個。有。我試下，係咪得打喺後邊？我驚你會喺後邊夾翻起佢。試下。係，你就係會夾翻起佢。咁點算啊？因為啱啱嗰個應該喺前邊打，唔係喺後邊打。你唔講。嚇！我咪話你會夾翻起佢咯。咁你唔係同我應該提我喺前邊打咩？你俾你試驗下啊嘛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呢啲叫咩啊？和果子啊，麻薯。原來我都係咁上下。你夾咗咩味啊？夾咗士多啤梨同埋花生。你想夾咩味啊？我想夾綠茶味。呢個係都係花生。夾埋包士多啤梨咪算。綠茶味係咪最細嗰個啊？係啊。點解你唔夾咧？因為我夾咗上去咯。易夾。係。哥哥話呢個好食喎。榴蓮雪糕有，轉頭再進攻啲榴蓮雪糕先。但係呢度嘅老闆大力推介話呢個好飲。外雕喎。哇，勁喎！係，呢個好容易夾喎。可唔可以夾到6個啊？夾咗6個咯，一人一杯咯，我哋。係，我哋有6個人。呢邊呢個咯應該。夾埋呢個，我知。佢話好飲。而家幾多個？4個啦而家，但係我唔知有咩味。但係佢應該好似係。唔緊要，我哋到時再分啦。其實全包就外邊會啲。好，仲爭一個。O K，目標魔咒。唔係一定要全包咯，斜嗰個。多咗一杯。點解你買呢個？多咗一杯，送一杯俾你。唔同牌子㗎？應該唔同。喂，但係佢不可換款喎。我呢個咩味㗎？切，我呢個咩味？啊！咁 OK 喎，我想要榴蓮味啊！榴蓮味。榴蓮味，唔該。榴蓮，試下呢個嘅。夾落杯先講啊！可以啊。每款零食最多3個啊！咩意思啊？
佢會唔會即係本嚟食一個人唔嘅？俾夾咁多啊？佢榴蓮味係啊，咁啱頂陣。唔俾夾太多。呢個咯。前邊咧，前邊得唔得？我哋決定揾幫手。好。嗱，揾啲一粒星嘅俾你玩，但係我想食兩隻味我都想食。它也有感覺很好。雪糕嚟㗎呢個。嗯。你再夾茶我就係想問你點解嚟夾呢個？而家就嚟夾啦。你夾前邊嗰啲啊。但都係買好有啦。 OK。 OK。喂，佢仲要冇燒布喎。留俾下個。益下。係我食嘅呢啲。哇！枕頭喎。公仔麵啦。公仔麵啊喂。公仔麵啦。呢個係有薑絲啊。係啊。哇！呢隻好食喎呢個。爆。最多錢。先。豬係夾薯片呢個。係啊。如果係我都。細佬帶細佬啲錢。明白。唔好太難啦。夾後邊得唔得啊？得。夾後邊頂唔頂到佢啫？直上直落唔知得唔得咧？啊屌！仆街！喺呢個位，應該要夾後邊有夾右搖啊！你係咁搖啊！佢落緊嚟。喂！又去到仆街！哇！自己想食嘅嘢唔該自己夾出嚟。但係想食辣味喎。你夾紅色嗰個咯。嚇？耶！耶！誒係？係咪保夾啊？佢似係咯，佢夾實嘅。咩啊？我憑實力夾出嚟㗎。憑實力執冇。我再嚟。係咯，俾你執咗個唔寶嘅。係啊。我想食好多小老闆。最愛紫菜。你試下唔好夾入邊，你試下夾咗包綠色先，之後再夾紅色，因為你前面頂住晒。但係我唔想食綠色喎。係咪幫手？我想靠自己啊。好。哇！2包喎你嘅。10幾蚊㗎。哦。再試多5蚊。夾左邊個包，睇下夾唔夾到。係唔得㗎。我幫你夾多幾包啦。我淨係要食辣味。好。會有啲黑啊呢個。喂。實惠添。壓落去。即係睇下呢包有冇啦。2包。跟住3包4包，滿唔滿意？OK。而家大概夾咗5嚿水度，珍薯片夾俾屋企人食。喂，有太黑了吧？試下直接夾呢邊先。好。喂。唉，算唔好貪心，成日想諗住一次過出2包。嚟，到。計埋呢包。
係啊，攞得太油，應該再出啲一夾嚟啊呢包。喂，點解呢包壓得咁實嘅？OK，嚟吧，呢包收割埋佢先。熱浪要包得深，呢度太多包，一抽得起就應該一次過出幾包，但係我而家抽唔到。哇！正槍嗰啲啦，係咪？正槍咯。喂，又係咁樣晾住咗。嗰係直接硬一包出嚟，兩包，仲有呢包應該其實冇機會。因為入邊有一包另唔同味，入邊有3隻味嘅。耶！OK，有佢啦。包。睇下先。Thank you. Sure. 正 wasabi 味，呢個好好食。但係呢啲應該要夾個邊咯。未啊。係啊。wasabi 嘅零食，因為佢呢啲應該夾個頂等佢嘅，係。你夾入啲啊嘛？夾入啲佢就掉翻入去。OK， 呢下可以啦。夾多，睇可唔可以夾多包？呢包有冇機會成抽起上嚟咧？啊！佢爭個角仔啊！我對毛公仔興趣不大，係咁可以爭少少。OK， 3包。睇下可唔可以每人1包先。蝴蝶酥正。好嘢。我以為佢有機會直接出到1包添。因為會換位。不斷換位。個包應該咧就有啦。哎呀！好彩啊！一個唔食得辣嘅人嘅辣雞麵。我都好想試下辣雞麵係咩味。但係唔食得辣。係啊。我好食得辣。嗰個又有。可唔可以直接打佢落嚟？哎呀，唔得，個高度太唔可以太大。如果我直接夾後邊嗰啲撞出嚟，哎呀，我拉翻佢入去。辣雞麵下邊呢個咧有冇機會咧？唔得。難，呢個有少少難度。唔係因為入唔到爪喎。係啊。上一手唔知邊個夾到咁樣。有。哎呀，放棄。我決定尋舊。夾多下嗰個啊。呢個有冇機會？我側邊嗰個啊。嗯。對唔會好難咩？唔知啊，試下咯。係。得。點樣啊？你有黑仔喎。唉。唔黑，收翻。你中意食呢個？係啊。
哎呀，哦，原來爭咁啲喎，唔係啊，啱啱頭先第一呢個就係次咧，食㗎。食啊，哎呀，應該係打嗰個位一抽撞到，哎呀，撞走咗佢啲，試下呢邊呢個咯。哇！OK。好，一番衝鋒陷陣之後，